咁咧，依個電話殼咧，我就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嘅。咁咧，嗰個 Facebook 嗰個揾到嗰個網咧，係英文網嚟嘅。咁英文網嗰個咧就冇貨，咁我就託人，原本我係好冇希望啊。咁我就試下揾下有冇第二啲途徑，有冇第二啲網同樣地都係有得買依個電話殼啦。咁終於皇天不負有心人，畀我喺第二個中文網，唔係淘寶嚟嘅，就揾到呢個電話殼。咁就佢係平過英文網嘅，佢呢個中文網嗰個電話殼嗰個價錢，係咯，就最後買咗返嚟啦。我想講咧，Facebook 最近成日都引誘人買嘢為水。我睇下會唔會拍埋用後感，呢個唔係好先手喎，先手啲唔好，摩擦力都唔錯。咁咧，我原本就係用呢個電話殼嘅，係啊，其實相比起呢個係靚好多。呢個係防撞，但係我都好少跌落地。我係因為佢個款式靚，所以先至買。今日咧就開箱埋呢個嘅嘢。呢個又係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嘅。呢個我覺得係，等我拆呢度先。我係第一次，哎呀，算啦，係咪都會爛嘅？點解紋嘅？唔係呢邊紋嘅，唔齊。哦，perfect。睇先，喂，我見 Momix 咁創新，一開二好少見，係咪買到先？認唔認到？認唔認到？喂，揾到啲圖先。揾到圖先。喂，搞嘢！哇，咁粗嘅呢度，咁粗嘅，磁吸啲嘛仲要，咦都幾長喎 ，OK 喎。哇，好靚，係會自己會攝返嚟，哇！咁咪開一開二幾方便啦，真係2米喎呢度。佢價錢，我原本喺網上面睇咧就160幾，跟住我去翻價格網嗰度咧就平好多好多，好靚。
呢度我以為呢度有開關，啊摸落去質感幾舒服。一開哦，呢度咁長嘅，哦啊 OK 喎，咁長喎呢度，咁長，即係唔怕驚唔夠長，分開兩個電子產品插電。哦，哇好係，我幾鍾意，我好鍾意呢隻色。咁就係啦，影到你呢度啦。有個好遺憾嘅消息，不能同時插兩個，唉，咁即係呢條線係點樣？唔夠電，佢唔夠力插兩個同時。哇！冇咁啊，搞到我咁失望，唉。好，今日嘅開箱片就嚟到呢度。鍾意就 subscribe 我 YouTube 啦。好，拜拜。